好開水。嗱，抹玻璃咁大個樽，我哋叫噴水壺。咁你記住，分一茶羹開支水噴落個玻璃，一盒開到50樽嘅。咁你冇樽搽咗落去當佢玻璃水啦、皮具水、洗車蠟水啦。咁啊，哥哥抹玻璃有乜用咧？要去試下啦，哥哥。呢邊揾水，呢邊神條劑抹完嗰塊鏡可以防霧氣嘅。阿小姐沖完個熱水涼咧，做下 facial 唔使左抹右抹眼嘅，抹完再蒙落雨嚇，推線水向下流。呢啲膠發毛黑色一點點嗰啲叫毛菌啊。通常咧嗰啲洗碗盤啊、坐廁嗰啲咧，臨瞓啊擠咗落啲玻璃膠浴缸邊度，有黑先要擠，冇黑唔使擠。咁佢唔會滴到周圍都係，3個鐘先好抹，冇人叫你望住佢3個鐘嘅，你臨瞓擠，第二朝抹，出門口擠咧，一抹乾淨晒，一餐茶一件衫價錢2件194，多謝晒你。咁仲埋冇啦，仲有幾套就剩翻24688套咋，因為全部盒嚟㗎，全部盒嚟㗎，買晒㗎啦。全部盒嚟㗎，呢個唔砌到啦，係砌上去冧啦，係哎呀冧啦。咁呢一餐茶一件衫嘅價錢1嚿水用咗，多謝晒你啊，身體健康，真係有用嘅。阿哥哥一套係咪？多謝晒哥哥，俾埋你啦。上網買真係貴1倍嘅，保證貴1倍，平落磅1倍。多謝晒你用，多謝晒你，好多謝晒你啊。咁啊日日都要洗嘢抹嘢啊，記住行過去第度睇咗價錢先，再翻。